到第4條啦，喂，第4條咧，咁啊一定係用我哋嘅封面公式啦。咁背唔到都唔緊要嘅，啲同學仔。咁啊，嗱，譬如你呢個 cos 2x 咧，就用呢一條啦。OK， 你反光啲，係啦。咁跟住後面呢一節咧，就用呢一條啦。OK， 咁背唔到你都可以做到嘅。OK， 咁啊唔好俾自己咁大壓力啦。好，咁呢個咧我自己就背咗嘅。呢個咧就係cos 2次減 sin 2次嘅。如果用呢條公式 ，OK， 咁到後面啦，後面咧你再用呢條負2 sin A 加 B， 嗱寫埋啦，平時我唔寫嘅，咁啊5x 嚟嘅。好，跟住寫埋後面啦，就 4x 減 6x 除2啦。好，咁就應該有1分嘅啦。好，咁跟住化簡啦，我哋要砌到去 right hand side 右邊，即係呢個答案。好，咁呢度咧，你呢度咧就變咗1減 cos 咧，就即係咧 sin 2次嚟嘅。咁變咗係 sin 2次，呢度負得正啊嘛，咁啊 sin 2次加 sin 2次，咁咪2個 sin 2次咯。OK， 咁而呢度啦就再減2，化簡呢度啦 sin 啦，呢度就係5x 嚟嘅，因為4加6除2係5嚟噶嘛。咁呢度咧就係 sin 負2除2，即係負1個 x 嘅。嗱，唔知同學仔記唔記得呢個負咧係要食咗出去變正嘅。嗱，呢度即係你當佢係360度減啦，或者2派減 x 啦。咁啊第4個象限 sin 咧係負噶嘛，咁所以你呢個情況你要識啦 ，sin 負 x 其實都係負 sin x， 呢個你要識啦。佢都係想考你呢個啫。OK， 咁跟住啦就再抽個 sin x 出嚟，你睇到呢度有 sin x 係嘛？嗰個 right hand side， 咁啊又有2喎，咁抽埋有2咯，咁佢得翻1個 sin x， 再加 sin 5x 啊。好啦，咁啊差唔多做到啦，繼續用翻封面公式用多次 sin 加 sin 咧就係呢個第一條嚟嘅，呢個第一條呢條。咁所以咧就係咧2 sin x 2 sin x 加 5x 除2。啊，平時我一嘢出咗啦，不過即係為咗教學咧清楚咧，咁啊寫多步。好，咁你呢度咧2乘2咧就得個4嘅 sin x。好，呢度就變咗係 sin 5加1 6 6除2 3x 咯。跟住呢個 cos 負4除2即係負2x 咯。好啦，咁啊差唔多調轉，跟住呢度加個負，佢就會等於佢一樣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4 sin x cos 正 2x sin 3x。咁咧因為我哋 cos 2派減 2x 啊，你可以睇成咧 cos 2x。即係如果你背唔到咧，你就插個2派或者360喺呢個位，插個2派或者360喺前面，咁你就一樣做到啦。好，咁啊，同呢個一樣啦。咁你呢度就搬上去啦。咁啊，做完嘅啦。OK， 咁我唔抄啦，時間關係。咁啊，前後用咗3次唔同嘅 formula 啦，去考大家識唔識得去砌一啲咁嘅 trigo 嘅expression。好，到 B 題啦，咁一定用 A part 送1分俾你嘅，成份卷呢1分咧一定係送俾你嘅。OK， 咁所以咧你代翻個 A， 咁呢度咧就1分。好啦，咁大家 feel 到啦，個4約得噶嘛？咁約得之後咁點做啊？嗱，呢兩個一樣嘅，咁不如我哋兩邊約咗佢啦。咁如果你兩邊約咗咧，就唔好查咗佢咁樣寫啦。OK， 呢個就係0。我話咧，嗱呢條式，嗱我唔知你 feel 唔 feel 到呢條式就係 sin x sin 3x 等於 cos x cos 3x。嗱，你望下上面呢個就係公式表，最似係邊個？望唔望到啊？冇錯啦，就係呢一條。而呢條 cos sin 咧就係得翻呢個嘅，咁所以咧佢其實係想你用多次上面 cos 減 sin， 其實呢個咧就係 cos x 加 3x， 所以係 cos 4x 嘅。嗱呢個位都有少少難度嘅。OK， 咁跟住咧你就 2x 咧就等於咧，如果你記得咧就係90度，90度咧就即係 pi over 2嚟嘅。我話咧270度3 pi over 2，咁不過注意啦。因為條題目咧係0至60度嘛，咁如果 2x 咧就係2 pi over 3，咁所以呢一個咧其實咧係唔使考慮嘅，即係平時0至360度0至2 pi 我哋要考慮，而家呢條題目唔使考慮，所以左邊得一個答案就係 pi over 4。咁同喺度咧呢度，如果 4x 咧就係4 pi over 3，咁4 pi over 3咧即係4乘60度就即係240度，咁即係話如果你 4x 就等於 pi over 2，我3 pi over 2咧，呢個係270度。呢個係240度，咁所以都係唔使考慮嘅。OK， 咁所以 x 咧就等於 pi over 8，咁所以 total 就有2個答案啦。OK， 咁呢條題目咧個 B part 就係咁做，咁都有少少難度嘅呢個位。咁啊，大家要注意啦，因為如果你呢個除過去 sin 除過去 tangent， 呢個就 cotangent， 咁你如果你用中3數學嗰啲方法咧，會比較麻煩啲。咁我哋就建議你用翻上面封面公式。